日係我同悠悠豬第一次夜遊啊！我哋去邊度啊？睇電影澳門。去邊度睇咩戲啊？睇《瘋狂動物城2》。廣東話版。係。希望弟弟咧中途唔會起身。我揸車。悠悠要記錄低同我睇戲。啱啱都冇用。你揀啲其他超級市場冇嘅得唔得？呢兩個味係冇嘅，上邊呢啲就有嘅。呢個應該冇。咪蝦條都揀成20分鐘。得未？媽咪，我請你啦。好啦。你幫我整會嘅而家。哦。千孖一定。呢個意識幾好幾好。你可以喺呢度掃啦。有隻 I 㗎，你按隔離嗰個 I 啊。請緊記，防煙門應保持上關。啱啱話咧，點解夜晚晚都咁多人出街？個個都唔返屋企。我哋要破多啲案，做啲前所未有嘅最佳拍檔。如果揾爬蟲類動物傾，揾我就啱晒啦。睇翻咩？今日過咗夜啊嘛，然後咧今日係聽日啊，我 send 翻啲嘢落去同我聊天群度先。因為每一日都有限制，又有玩幾多嘅電話，哇，好眼瞓啊！12點啦。仲有啱啱戲完，有人瞓咗，跟住斜鼻鼾斜到勁大聲。有咩講？有冇嘢講？係啦，最後買咗個包蝦條咧，冇食過。好啦，俾爹哋啦。24分鐘翻到屋企，啱啱瞓啊！做乜唔講翻啱啱嗰句？頂住啊！又有唔錯啊！弟弟你冇瞓睇戲啦，喂！